天時暑熱，真係邊度都唔想去啊！不過呢，有個好去處，特別適合呢種大熱天氣，就係去廣州熱雪奇蹟玩雪啦！不論你係從香港西九龍坐高鐵直達廣州北站，定係好似我今日咁同屋企人呢喺珠海揸車過嚟，都只需要個零鐘咋，就可以逃離酷暑，嚟到冰雪樂園啦！呢一度呢，特別適合我哋呢一種想玩雪又唔方便去戶外雪山嘅小白，既可以消暑降溫啦，體驗感呢都非常之唔錯噶。入完之後呢，就係去攞雪服同雪鞋等裝備啦，再去換衣區呢換衫。呢度呢，提供雪服、雪鞋、雪板，通通都包晒，連頭盔都有。就咁呢，着件打底衫過嚟呢就得噶啦。防水手套呢，就要自備啦。首先嚟到咗如雪區，喺飄雪下面真係好浪漫啊！隨手一影就係冬日氛圍感大片啊！嚟呢度最緊要嘅事，梗係一定要睇企鵝啦！傻更更嘅真企鵝企喺眼前度搖搖晃晃，真係好可愛，好想攬走佢哋啊！阿妹一路都話好想睇雪，嗱呢度呢，同真雪真係冇乜分別噶。喺夢幻飄雪區同哥哥仲有小伙伴佢哋一齊打雪仗，真係好開心噶。當然唔可以漏咗必玩嘅冰上垂滑梯啦！呢一種刺激嘅感覺呢，真係令人欲罷不能啊！仲有冰上嘅碰碰車，玩咗一次忍唔住呢，又想排隊玩多次啊！玩完如雪區，我哋就切換到去滑雪區啦。滑雪區呢一邊超大啊，有成5條專業雪道，新手高手都可以盡嗨。好似我哋呢啲新手呢，直接衝小紅道就 OK 啦。坡度唔高，滑起身好順，但係又唔會好跣。小朋友佢哋滑咗幾個回合就滑得似模似樣啦。新手小白嚟呢，完全唔使擔心。現場呢，有指定時間嘅公開課，你亦都可以自己請教練做專業嘅指導。玩咗一次，2個小朋友都從此愛上咗滑雪啊！我哋呢一次呢，就係提前買好咗票，提前做好咗預約，全家人都覺得呢一個絕對係暑假最正嘅出行選擇。香港嘅朋友仔，如果想逃離夏日嘅炎熱，不妨約埋屋企人同朋友一齊去體驗玩雪嘅快樂啦！